Hello，多謝你哋嚟探我啊！我哋入去坐下。呢度就係個廳啦。呢張台咧係我哋個屋主咧留俾我哋噶，我咧就會喺呢度咧剪我嘅片噶啦。坐喺度剪片啦，跟住望下出邊嘅風景咧，其實都幾 relax 噶。我個兩個女咧就會喺呢邊咧讀書嘅。不如我哋出去個露台度睇下。露台咧喺奧地利係必需品嚟㗎。我哋呢一個露台咧已經叫細㗎啦。如果我哋好似香港人咁啦，就會攞個露台嚟晾衫嘅。但係咧，呢度嘅奧地利人咧，佢哋係會着喺露台出邊擺台啊、凳啊，或者甚至乎擺埋啲太陽遮㗎。佢哋喺放假嘅時候咧，就會喺露台度食嘢、飲嘢同埋傾偈㗎啦。我哋睇下出邊個 view，呢度望出咪好靚啊！我咧點解會租呢間屋咧？其實主要都係因為我中意呢度嘅風景啊！望出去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好舒服咯。呢個廳咧係一個好正嘅長方形啊！呢張梳化咧，我覺得好靚咯。佢係墨綠色㗎，同埋啲質地咧好舒服㗎。如果坐喺度睇電視咧，哇！你睇下，簡直係好好嘅享受啊！你睇下呢個電視機咧，我哋喺 MediaMarkt 睇嘅時候咧。佢呢個55寸嘅電視機咧，比呢個50寸嘅電視機更加平啊！但係咧，我哋本身呢個位咧係放唔落嘅喎。你睇下，我哋本身呢個位咧其實係放唔落嘅。咁當然啦，喺我大力嘅施壓嘅時候，我老公咧就喺呢個 OBR 嗰度買咗啲板啊，咁佢咧就做咗個背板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個電視機咧放喺呢度啦。咁梗係啦，55寸仲平過50寸喎，梗係要想辦法啦。所以話男人嘅潛力主要係我哋啲女人去發揮出嚟㗎，令佢哋激發出嚟。我哋睇下呢個廳，真係好大。我平時咧就喺呢個角落嗰度咧就拍片啦，跟住呢個位咧就可以做下運動。我都有個瑜伽席㗎。我哋望下出邊嘅風景，係咪好舒服咧？佢呢個窗咧都好搞笑嘅喎。佢除咗咧係可以咁樣全部打開佢之外咧，其實咧仲可以咧，淨係向上打開㗎。嗱，淨係開條罅。咁喺秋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有空氣嘅流通啦，但係咧又唔會太凍咯。幾舒服，但係其實都有個唔好處嘅喎。住喺郊區咧，就係有陣時咧，無端端咧會見到啲昆蟲嘅屍體嘅。你而家聽下，都好似有啲嘢飛下飛下。咁我哋有時我朝頭早打掃嘅時候咧，無端端會地下度見到啲昆蟲屍體啦。我最驚咧就係有啲蜘蛛，佢擘大隻腳，好恐怖㗎。
咁我哋不如睇下嗰個廚房啊！我哋行啦。哎呀，我仲想講下呢盞燈啊！呢盞燈咧係咪好古色古香啊？佢好似一個蠟燭咁㗎。嗱，開咗盞燈，係咪好靚啊？見到呢盞燈，你哋會諗起咩啊？見到呢盞燈咧，就會諗起咧 Beauty and the Beast 嗰個跳舞嗰個 hall 啊，咁咧就會自不然咧就想跳下舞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廚房度睇下啦。呢個咧就係廚房啦。喺奧地利咧，其實好興咧，就係廚房啦，連埋一張食飯台嘅。雖然張食飯台係細細地啦，不過咧都夠我哋一家四口喺度坐喺度食噶啦。咁所以出邊嗰張台咧就可以愛嚟做即係 edit 片啊、溫書啊咁樣，就唔需要出到出邊食嘢。但係呢間屋咧，因為都有50年歷史噶啦，所以咧佢呢度嘅裝修咧，可能你會覺得比較舊啲啦。但係屋主咧，其實佢都叫 keep 得好噶。基本上佢嘅櫃咧，其實都幾乾淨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咧就唔係好中意佢呢度嘅爐頭啊。佢呢個爐頭咧，唔係電子爐嚟嘅喎，佢都係咧呢個發熱嘅。佢基本上咧都係用熱嘅，咁所以咧佢會比較咧用得多電啊。有陣時你知我哋啦，中意煲下湯啊、燉下嘢啊，咁就會用好多嘅電咯。咁所以咧自己就要因住啦。咁我都買咗一啲咧，即係氣壓煲翻嚟咧，就我嚟燜牛腩啊，我嚟煲湯，咁就可以慳翻啲錢啊！你睇下我有幾多醬料，一睇就知我成日煮飯啦。其實咧我喺屋企咧，我喺香港咧就真係唔係幾多煮飯嘅，就靠工人姐姐嘅啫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就每一個人移咗民都會變廚神嘅。好似我哋呢度係 gas 啦，雖然都有各式各樣嘅餐廳，中餐啊、泰國餐啊、印度嘢食啊，但係咧佢個價錢又唔平啦，但係個味道咧又冇香港個平時食開咁好，所以咧都係自己煮咧比較划算啲。你睇下佢嘅醬料其實都好多㗎，好似我哋用嘅海鮮醬啊，譬如呢個日本嘅醬油啊，呢啲咁樣嘅醋啊。蠔油啦，同埋啲味淋啦。佢唔係每一種咧都係可以喺度普通嘅 supermarket 度買到嘅，但係咧喺 Amazon 啦，或者係中餐或者係中式嘅嗰啲market 咧都會買到嘅。所以咧嚟到呢度，好多人咧都會自己去煮飯食。而我咧自己覺得最重要咧就係佢呢度。喺 Amazon 咧係可以買到呢啲咁樣嘅公仔麵㗎。我平時咧就好中意食公仔麵嘅。如果冇咗公仔麵咧，朝頭早我哋就食麵包，冇啲熱嘢落肚咧，其實我真係唔慣。好在咧喺 Amazon 咧都可以買到呢啲咁樣嘅米粉啊、媽媽麵咁樣啦。雖然食公仔麵都唔係咁健康，但係好過餐之後做得食包啊嘛。同埋佢呢度嘅包咧，通常都係啲比較硬啲嘅包啦，即係唔會係我哋香港食到啲菠蘿包啊嗰啲咁樣，咁咧就唔係好慣啊。對於我嚟講，好在我都買到啲麵啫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啲房啦喎。其實呢度真係幾開揚㗎，不過而家佢哋我租屋嘅時候咧就未起屋嘅，而家佢哋開始起屋啊，佢哋好早咧就會開工㗎啦，喺6點9個字啊就會開工㗎啦，所以有陣時瞓得晏咧都會俾佢嘈醒。
但我哋梗要睇呢個廁所。喺奧地利咧，廁所同埋沖涼房分開咧係好平常嘅，通常都係咁樣嘅。但係咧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哋嘅廁所咧，通常都係你有發現係咪啊？通常都係黑廁嚟㗎。我睇咗差唔多8間屋啦，基本上咧只係得一間咧，佢個廁所係有窗㗎。所以我哋每次咧去完即係大嘅時候咧，都會好臭。所以咧你要見到我哋咧擺好多呢啲咧嘅香珠啦，呢啲啦，咁擠佢啦，咁就會好啲咯。其實呢個我以為得香港先會有黑廁，原來奧地利嘅黑廁都好 common。我哋嚟睇下呢間房，呢個咧就係我細女間房。佢咧就買咗間高床啦，跟住咧下邊就擺咗啲搖搖燈啊。我覺得佢咧都好識嘆，咁佢咧就可以坐喺呢個搖搖燈上邊。哎呀，坐喺度睇下書，食下嘢。你睇下，雖然話佢而家呢一個房咧係我哋全屋最細嘅房啦。但係你見到其實都好大㗎，大過香港嘅房好多，所以嚟到奧地利住咧，其實個空間咧真係可以舒服好多咯，就唔會話咁即係咁逼仄啊！呢間咧就係我大女嘅房啦。大女嘅房咧有個唔好處就係咧，佢出邊咧其實咧係對住一個即係樹啊園景咁㗎，咁所以咧佢呢間房咧長期咧都會好黑咯。但係佢間房夠大啦，咁樣大房咧就最啱一啲鍾意做手工嘅女仔咧。睇下佢咧得閒咧又有一堆欄，跟住咧又會有啲棉花。又會好多飾物啊、anime 啊咁樣，仲有一盤係俾佢化妝嘅，成個 tray， 咁就可以喺度化妝啦。係咪好大啊？個空間真係好足夠。但係咧，要佢哋執房咧，都係一個問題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樓上度睇下。我哋呢間屋咧係有2層嘅，咁我間房咧就喺樓上啦。呢幾幅畫咧係屋主留俾我哋㗎。呢啲畫咧係呢度奧地利嘅一個名畫家，唔知佢叫做咩克林姆啊。佢最出名就係呢一個 The Kiss 啊。呢一度有道門喎，係咪我間房咧？呢個咁神秘嘅門就唔係我間房嚟嘅，我俾大家睇下咩嚟嘅先。等我揾翻條鎖匙啊！呢度咧都可以行出去㗎。其實呢度咧係走貨通道嚟㗎。咁走貨通道咧，我哋平時都會上鎖啦。但係如果有乜意外，我哋就會喺度走咯。咁我平時咧，如果喺屋企即係洗地抹地嘅時候咧，我就好中意開咗呢對門，因為咧開咗對門就會有啲倒流風啦，咁就好快啦，
即係個地都乾得好快啦。樓上咧都有一個廁所嘅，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廁所咧都係黑廁嚟嘅。而呢一個熱水爐咧，真係要講下，呢個熱水爐咧好犀利。據屋主所講咧，呢個熱水爐咧其實淨係得夜晚黑咧先會煲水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知即係電費都好貴啦，所以佢哋為咗慳電啊，淨係夜晚先煲水。咁咧呢一煲水啊，呢一煲水大概咧就係有120 litre 啦。咁咧喺朝頭早咧，我哋成家人咧就教呢一個水煲咧去沖涼噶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個指針嚇。每次沖完涼出去咧，我哋都要望下個指針咧，熱水仲有幾多？咁我咧一家4口，我呢次都會第一個沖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係最後尾個沖咧，就有可能咧係冇熱水，用凍水沖涼啊！但係佢又唔識得煲喎，所以你點等都冇辦法㗎。你之後到夜晚黑，好似咧夜晚1點幾咧，佢就開始煲水咯。我唔明點解個設計會咁低啦。我哋香港係隨時隨地都可以煲㗎嘛，你只可以有開關掣。但係呢一個咧唔係嘅，淨係得夜晚先會煲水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屋主話咁樣慳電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入我間房睇下啦。入嚟間房之前咧，我哋呢度又係我哋嘅浴室啦。浴室咧，佢有呢個浴缸啦，亦都有呢個花灑嘅。咁我咧覺得呢一個浴缸咧係好正嘅，因為咧其實佢望出去咧係啲樹啊嘛，咁咧冇人會見到你㗎。如果我喺度浸浴咧，我係唔會閂窗嘅，咁喺度浸浴啦，跟住望下出面風景咧，覺得好 relax 咯。望下呢個鏡，我都係好中意㗎。呢個鏡咧上邊就有呢個一排嘅射燈啦，好似公主咁，同埋咧佢嘅洗手盆咧超大。我點揈水咧都唔會揈出去咯，咁我就可以隨意喺度做媽事啊、洗面啊咁樣都得，就唔需要好似驚喺平時好細嗰個洗手盆咧會潑晒啲水出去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睇下我間房啦。你有冇留意到我哋間房有咩特別啊？望下，係啊，就係有2張床褥啦。其實咧喺奧地利咧好興咧係1張床2張床褥㗎。我覺得咁樣真係好好咯，因為咧就算隔離嗰個幾爛瞓碌嚟碌去啦，又或者咧佢夜晚起身去廁所咧，都唔會嘈醒你咯。所以咧我嚟到之後咧就學佢哋咁買咗2張床褥，跟住你睇下，其實咧唔同床褥仲好，因為你仲可以擺翻自己中意嘅顏色啊。好似我隻紅紅咁樣咧，佢就可以好悠閒咁瞓喺度啦。呢間房咧，其實咧我哋嚟嘅時候已經有晒櫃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即係唔使買咁多櫃啦，慳翻啲錢啊！參觀完我哋屋企咯喎，有樣嘢咧一定要帶你去睇嘅，就係呢度嘅儲物室啦。其實咧喺奧地利咧有儲物室係好 common 㗎，每一個 apartment 咧都會有個儲物室㗎。咁佢哋德文好似叫做 Keller， 咁佢哋就會喺嗰個停車場隔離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夜晚一個人落嚟咧都有啲恐怖啊！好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儲物室啦，跟我嚟啊！就係呢度啦。嗱，我哋就將我哋唔用嗰啲盒咧，就放咗喺度啦，同埋啲旅行篋啊，
同埋我哋搬屋用嗰啲紙箱啊，因為我哋可能咧都會再搬過噶嘛，咁所以咧就放埋喺呢度。你睇下，一個咁大個儲物室就係我哋租屋嗰時包埋嘅。咁我唔知道你哋香港有冇租過啲即係嗰啲迷你倉啊？我都唔知幾錢。如果要裝個咁大嘅迷你倉咧，唔知要幾多錢？如果你知道咧，可以話俾我知啊！我哋上翻去先，熄燈，哎呦，熄燈好恐怖！出嚟。我同你哋行下呢個屋苑嘅周圍啦。其實呢個屋苑真係好靚，周圍都係綠化嘅地方啦。當初咧，我中意呢間屋苑咧，都係因為佢咧好多綠化嘅環境。跟住咧，你見到佢其實，跟住咧，你見到其實佢哋咧如果屋企係住地下咧，佢哋會將好多嘅凳啊、台啊放晒出嚟嘅。咁我哋即係喺 weekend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度食嘢啦，係好舒服㗎。仲有小朋友玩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屋苑咧，其實大概嘅租金咧就係1000蚊左右啦。咁就1個月，咁就唔包呢個暖氣費啦，同埋呢個電費嘅，嗰啲就額外自己俾嘅。咁呢間屋咧大概都有50年歷史㗎啦。如果你話新啲嘅屋咧，其實維起都要大概1600、1700歐左右，因為我哋呢個就比較舊啲啦，所以1000蚊就租到啦。睇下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啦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主要就係個環境好啦，同埋咧交通都幾方便嘅。咁睇下前面嗰度咧，就係嗰個巴士站噶啦。一間咧，你哋可以搭翻車喺嗰邊走啦。你想知道我點樣揾到呢間屋咧？咁就要睇下我租屋嘅經歷啦。而家就可以睇下呢條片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